貴秋講我買嚟俾我個孫仔食啊！貴秋你自己都要品嘗下，做阿婆㗎係咪？做阿嫲㗎，唔好成日為啲孫，為下自己，自己都要品嘗下，自己又食自己。做貴秋，我呃你哋嘅做貴秋，後生俾你老公，中年俾你仔女，老年嘅時候俾翻自己。真，我冇教壞你哋㗎嚇，各位朋友。上咗50歲嘅朋友，做喺人哋阿嫲嘅，做喺人哋家婆嘅，聽清楚。你有苦你自己擔，你有痛你自己知。OK， 你成身痛你自己知，冇人幫到㗎，冇人幫到㗎。哦，俾大家知道，真係㗎，同你講，嗰隻行得走得係咪？你要食咩就去咯。哦，買得嘅時你咪買咯。哦，仲可以用到消費自己咪去咯，就咁簡單。我所以講啊，人哋講慳慳鏡鏡。一場大病，你乜諗都乾淨。我同你講，趁自己有生之年，睇到仔女大啦，睇到孫友嚟啦，自己都要防備自己，自己要錫自己。OK 啊，你將你個愛俾晒佢哋係咪？知道就係福氣喎。佢哋唔知你咪谷氣。同你講，人哋老人家講㗎嘛，係嘛？各位朋友認同冇？認同我講冇？仔女知道你嘅心係叫福氣。仔女唔知心唔領情嗰啲，你咪谷起。我同大家講，大家認同冇？認同寫3條7，同鳩老妖做7。如果我講錯話嘅，OK啊，係真實噶嘛？哦，人哋講個福氣，福氣係心抱仔女兒孫滿堂，了解你、包容你、錫你叫做福氣。哦，佢哋唔會包容你，唔會錫你叫谷氣。俾大家知道唔係福氣。OK 啊，嚟係 OK， 俾大家知道。真嘅，係啊！我同你講，人生係咁噶，將心比心。咪李生，你講啱冇？當你有病痛嘅時候，邊個幫到你？幫唔到你，反而你個女有病，你個仔啊，你個孫有病，你就哇心痛啊！自己行動啊，係啊，自己又心動，不如行動啊，去長去睇喎。當你有病嘅時候，係咪未必人哋咁樣招呼翻你啊？你要諗過啊！同你講，所以講我哋講係咪？下半身要買翻自己啊！真係㗎，當你有病有痛嘅時候，咪我最親係邊個？老本，老伴，係啊，冇老伴點好？冇老伴咪有老本咯。點解？哦，俾大家知道真實㗎，同你講。OK 啊，嚟，我哋好衰的，我哋好衰嘅，好食仔女嘅，係啊，俾大家知道好食先嘅，邊個都一樣，包括我第日都一樣。隔2代仲錫嘅，真係嘅，同你講，有做有入邊做位婆婆做位嫲嫲嘅，你哋一定係揮春姐嚟嘅，同你講，因為揮春攞嚟做咩嘅？啊，過年你買揮春係咪？買嚟貼啦，恭喜發財，萬事意買嚟貼啦，係啊，做得阿爺啊，做得阿嫲，做得阿公啊，外公外婆，蘇媽你做揮春嘅，揮春哥、揮春姐嚟嘅，全部都係貼嘅，我貼俾阿孫啊。真㗎，自己都唔捨得啊！買嘢減價到閪咁樣，牙血都出鳩埋啊！個孫愛乜撚都買咗，幾貴都買，係咁嘅喎，唔知點解喎？個個都係，唔係你 Jennifer， 個個都係。OK， 自己買件底衫都要減價，冚家富貴啦，乜個閪？買件底褲都要減起價，同你講，先愛嗰件啊，乜個閪唔使減啊？我要幾多女都買翻去俾佢。OK， 呢啲係慈母，係咁嘅，同你講。OK 啊，嚟。OK， 好啦，俾大家呢個係事實㗎，我講真係嘅，同你講 OK， 所以講係咪嗬？知你莫辱我，知我莫辱你，我同你講，人心隔肚皮 OK 啊，同你講，所以係咪嗬？錫自己係咪？保養自己最緊要係咪？自己要對得住自己，自己要對得住自己 OK 啊，嚟，謝師姐，我有空去睇你攞貨得冇問題。Melissa 幾時都得冇問題嘅呢個嚇 OK 啊，嚟。OK， 落嚟呢個麵包我講晒，喺4溝半呢個麵包，呢個麵包俾大家知道，你食到你賺到，你買到你賺到 OK 啊！我講到做到 OK 啊！我講到做到 OK 啊！好啦，落嚟同大家講啊，陣間有第2標啊，買1送1㗎嚇。今日我做埋呢個先，我做埋呢個蛋糕先，明唔明？呢個蛋糕各位朋友 ，Melissa。呢個蛋糕啊，係日本啊，阿芝那麼多，大家要聽日本歌冇？我唱一首日本歌俾大家聽，好冇？講愛嘅朋友10個我就唱。OK， 呢首歌揾好多女嘅，同你講。OK， 嗌嚟。所以我叫老公唔好理家婆，你叫你老公唔好理家婆唔得，嗰就係強媽。